日見家長見嘅咧就係雨橋啦。 Hello， 你好 Hello， 係啦，大家好啊，歡迎收聽咧我哋呢個全新嘅 podcast 啦。今集家長日就有雨橋啦。咁其實咧，我同雨橋傾呢個話題開始嘅話題之前咧，我想講。其實之前咧，我哋喺學校門口有見過，唔知你記唔記得？有見到，係啦，但係嗰陣時係口罩時期嘅，係啊，係仲係 PN 咯，我記得係好耐之前。咁我想話，平時都見你會經常接放學啦。係啊，你最深刻係咩情景咧？接放學嘅時候。係啊。我咧其實因為我個女咧就我有一個叫做高敏兒嘅講法啦。咁但係其實簡單啲嚟講就係佢嘅情緒咧會因為可能陌生嘅環境啊、陌生人啊，或者一啲觸感啊，或者視覺上佢覺得咧係有恐懼嘅嘢咧，咁佢就會好大反應。咁所以其實我同佢返N 班嘅時候咧係好困難嘅。咁我記得咧，我第一日咧就可以家長一齊陪佢入去噶嘛。咁佢都冇事嘅，即係其實就算我喺度咧，佢都有權咧係喊到瞓咗喺地下噶嘛。咁我嗰一次咧去到最後咧都冇事嘅，因為我同佢講咧就嗰度有好多瀡滑梯啊，好多嘢玩啊，好多遊樂設施嘅。跟住咧點知佢到放學嗰陣咧都發現係未玩過，因為冇嗰啲 free play 嘅時刻，淨係有一個上堂嘅時段1個鐘。去到最後發覺冇玩過咧，佢就走嗰陣時喊到瞓咗喺地下，我唔走啊，唔走啊，我要玩啊，我仲未玩啊咁樣。咁係頭一兩日咯，頭一兩日放學嘅時候，佢就係咁樣咯。咁我相信佢而家應該大個咗就習慣咗好多啦。係啊，大咗咯，已經而家 K3 啦，嚟緊啊升小一啦。係啊。咁啊，其實大家都知道我哋學校咧係聖 Catherine 啦。咁係好多嘅家長之中，佢都係覺得哇呢間學校係非常之好咁樣啦。咁我想你有冇即係諗過其實佢嗰條跑道會係點嘅咧？其實咧，我有個好即係上落嘅心路歷程嘅，因為咧我都覺得都幾難先有第一個女嘅，即係嗰陣時調理身體啊各樣啊，都做咗好多日先有呢個小朋友。所以佢啱啱出世嘅時候，我會覺得佢健康、佢開心、佢善良就夠噶啦咁樣。咁因為我先生咧本身就喺九龍區一間農校嗰度讀嘅。以前冇畢業，因為佢去咗外國，咁但係咧就即係可以入翻去嗰間農校。咁我本身就諗住，就咁決定啦，唔特別諗噶啦，唔會特別挑戰啲咩神校嗰啲噶啦咁樣。咁因為佢嗰間都很不錯噶啦，已經入到都執到噶啦咁樣。咁但係咧後來開始考 N 班咯，嗰陣時大概阿女係10零個月左右啦，我哋就開始考 N 班啦嘛。咁嗰陣咧，你都會同埋嗰間農校冇 N 班嘅，重點係，咁所以 N 咧一定係喺出邊考啦。咁大家就會開始 target， 即係最主要嗰幾間熱門嗰幾間，咁我都報晒嘅。其實聖 Catherine 係我最後一間報，我本來冇諗住報，因為我覺得應該唔得嘅。咁因為我個女嘅表現好飄忽。即係雖然我覺得佢都幾聰明啦，個阿媽都咁覺得㗎啦，但係咧佢唔係一個面試或者臨場發揮好穩定嘅人嚟嘅，所以我覺得應該唔得。咁但係有朋友話報啊，報一齊報咯，一齊 in 咯，咁最後1分鐘咁樣就報咗啦。咁所以嗰陣又開始對佢有啲期望，然後到入咗我哋都呢間可以話叫名幼係咪咧？入咗名幼之後咧，身邊嘅家長啊、同學啊，其實大家都會去諗之後嘅小學係乜啦，即係其實 K1 都會開始諗啦。咁我又唔係好熟啲幼稚園，變到終於熟咗啲幼稚園啦，又開始熟啲小學啦。即係其實我一直都好想知道一樣嘢係咪就係出名嗰幾間係真係好嘅先。咁所以我就花咗啲時間去了解原來佢哋啲可能學校嘅設施啦、佢哋嘅課程啦、佢哋嘅進度啦，係真係都很不錯嘅。咁所以然後又去咗一個階段咧，就係都想去入間好嘅小學喎。好嘅意思咧，就係大家心目中嗰種最熱門嗰幾間啦，最有名氣嗰幾間啦，學術最好嗰幾間啦。咁又有過一個咁嘅階段，但係後來咧
之後可以再同你傾下，就係又落地翻啦呢啲諗法。所以其實有好多高高低低，即係我對於阿女個教育上面嘅個期望咧，有過好多唔同嘅心路歷程咯。咁其實你都算係好早 K1 已經開始去諗小學呢個階段，即係開始研究下咯。嗰陣仲未係好明白點樣又自行啊，跟住又大抽獎啊，嗰啲都未知嘅。呢個係好複雜嘅。係啊係啊，我到而家都唔係好清楚。我終於都明咗啦。但係就嗰個階段就會開始睇下啲名校啦，究竟係邊間好啦，有幾好啦，同埋係屬於咩類型咯。咁雖然我哋今日咧就唔係講話升小嘅攻略或者面試攻略啦，我都想了解多啲咧。其實因為我自己都啱啱即係同你同年啊，小朋友一齊去經歷咧。其實我覺得最痛苦嗰個階段咧就係親子關係，同埋嗰個情緒嘅管理。係呢樣嘢係，我覺得係最 frustrated 嘅。係啊，我係非常小心翼翼嘅，因為我個女就係頭先有講啦，佢係BB 嗰陣已經係好高需求寶寶啦，咁好缺乏安全感啦。佢去陌生嘅環境，即係小學嘅 interview 啦，或者係面試班啦，其實學興趣班啦，佢都即係要喊3幾個月先入到去，即係每一個地方。佢要去熟習嗰個環境，佢都要幾個月時間，個禮拜去到喊住抬入去，然後老師又可能有1-2次打翻嚟叫阿媽，你都係接翻佢走啦。即係佢係呢種人嚟嘅，所以喺成個考試嘅過程裡面，我好小心翼翼去照顧住佢嘅情緒。一方面我對佢有期望，因為咧佢嘅喺校內嘅成績好唔錯啦，我覺得佢嘅邏輯啦、記性啦、表達能力都係好好。但另一方面，我知道佢個弱點咧係喺考小呢個遊戲入邊咧係會完全係掩蓋佢嘅優點嘅，所以我又唔想俾佢知道我有咁嘅擔心啦，所以就盡量喺呢一段時間裡面咧，我所有嘅安排咧都係希望佢可以勇敢啲啦，容易啲接受陌生環境啦，容易啲會同陌生人講嘢啦，因為佢就會唔答人瞄咗，完全即係平時嗶哩吧啦咁多嘢講，即係一見到陌生人咧，佢就會靜晒。咁我嘅訓練就係主要係 target 呢啲面向咯，同埋我盡量唔會俾佢知道我有 preference 邊啲小學咯。我想佢去到每一間小學都係 enjoy 去玩。佢出嚟嘅時候，我每一次都係問佢呢間玩得開唔開心啊？你中唔中意呢間啊？咁樣咯。咁你其實一開頭你其實咁意識到啦，佢咁 alert 佢嘅環境或者同人哋相處啊，即係佢會擔心咯，成日都。你有冇啲好實際嘅例子？你點樣去解決呢樣嘢？有，我去考其中一間即係都最數一數二嘅女校嘅 second in 嘅時候咧，咁其實我都緊張，即係因為就係有期望先緊張啊嘛。咁但係我又知道佢係好唔受控嘅，所以我由嗰日入到去開始咧，我就要好做交足氣咁樣咧，開門嗰個校工姨姨咧，我就已經早晨啊，姨姨你好啊，你 hello 姨姨，咁等佢 warm up 下，同人哋傾下偈。咁跟住我哋一路等，我哋一路玩遊戲咯。我就同佢玩遊戲。好嗱，我而家講一樣黑色嘅，你揾一樣黑色嘅嘢出嚟，你估下係咪我心入邊諗嗰樣？不停同佢玩呢啲咧，即係可能用口頭上、用言語啊、用手指可以玩到嘅遊戲，不停 keep 住佢咧，個人係 run 緊嘅 warm up 住嘅，跟住咧送佢入去嗰陣咧，即係盡量表現得輕鬆，即係唔好俾佢咧覺得。好似好生離死別咁樣咧，即係成個氣氛咧都要喺我嘅控制底下，好似玩緊咁樣。冇錯，咁我先可以成功送到佢入去咯。咁你其實個個都好興啦。其實而家以前我哋細個冇噶嘛，面試班呢樣嘢，你有冇同佢上面試班去令到佢？因為啲人都話上面試班咧就係熟習一下interview 嘅模式。咁女女有冇上面試班？有，我都係希望熟習 interview 嘅模式。咁我就揀咗一間咧係前幼稚園老師開嘅，因為有好多其實咧都係一啲可能送咗仔女入神校嘅爹哋媽咪自己開㗎啦。咁有啲咧我都唔知個 background 係乜嘢啦。咁但係咧我見咧，如果係2個前幼稚園老師有教過我哋
我哋小朋友讀嗰間學校啦。咁佢應該比較照顧到小朋友啦。咁的而且確咧，頭3個月阿女勁喊嗰啲咧，佢都 handle 到啦。試過有一次阿女流鼻血啦，上下面試班，同埋有時急 wee 啊咁樣咧，即係做過老師咧 handle 呢啲嘢係唔同啲。咁同埋我嗰間係比較關愛型，有耐性啲嘅。咁但係個缺點就係學術嘅嘢咧就會比較簡單咯。咁所以我其實係用一個都係好循序漸進嘅方法，好溫柔嘅方法咧，話俾佢知面試係咩一回事。咁都用咗1年時間咯。你知大家都係之前嗰年嘅11月開始報，好似你中途插入就會冇位啊咁樣，好驚噶嘛。係啊，我都完全經歷過呢樣嘢。即係啲人話，因為我啲朋友咧都喺度問，哇，其實幾時開始啊面試班？有啲人好早，見到有啲 K1 尾啦，K2 頭已經開始。咁我就嗰陣時係 K2 中嘅，係啦先開始嘅。咁你上面試班係 regular 1個禮拜1堂啊，定係我見到家長係1個禮拜可以上2至3堂？我嗰班有人係1個禮拜上4堂面試班，4間唔同嘅。個 result 係點？我唔知啊，我冇問，因為 K3 唔係同班，K2 同班，我就上1間咯。因為有喺假期嘅時候俾佢試下唔同嘅面試班，佢真係驚到喊，因為有啲老師咧係 aggressive 少少，惡咯，同埋係啊會惡嘅。咁同埋連老師同家長去溝通嘅時候，我都會 feel 到佢嘅態度係：喂，你個女係咪唔識聽中文㗎？冇反應嘅喎，問佢中文，佢一句嘢都冇講過喎。咁我就知道佢對住我個女可能都係呢一個通。咁佢就唔得喎，喊晒咁樣。咁所以我試過下2、3個唔同嘅一啲叫做假期班啦，即係可以上2、3堂嗰啲咧。咁佢都唔係好得，咁我就 keep 翻平時嗰間1個禮拜1堂咯。聽你咁講，其實你都好識得 balance， 即係同埋你好重點就係睇你小朋友嘅情緒，係啊，為最重要啦。係啊，咁同埋咁，我想問喺小朋友裏邊，你去會 sense 到有陣時，哇！佢真係好難過，或者完全唔出聲呢啲嘅階段咧。自從上咗面試班之後，幸好佢都冇，佢好中意面試班嘅老師。佢如果放聖誕假嗰啲冇得上咧，佢要拍條片咧 send 俾佢哋咧，話俾佢哋聽，好掛住佢哋。佢冇因為面試覺得好大壓力，但係咧因為我揀咗一間相對係關愛型嘅面試班，咁變咗學術咧，我多數都係自己跟啦。咁我會覺得佢會忽然間認為我點解會叫佢做咁多又重組句子啊，又計數啊呢啲之前唔會做嘅嘢咯，都會講一句又做啊嗰啲咯，咁幾時先玩㗎嗰啲咯，都會聽到呢啲。其實係即係坦白講，我都覺得 K2 尾呢個階段咧係大人同埋小朋友都幾辛苦。係啊，因為即係冇諗過咁早就會聽到又做練習啊呢啲説話咯，即係諗住都係小學先會聽到。同埋其實都幾難嘅，即係出邊咧有啲問題咧。我其實小朋友咧就 join 咗一個咧係好谷嘅，係超谷面試班啦。咁但係佢又嗰啲即係一嚴謹咧，佢就會嚴謹嗰啲人嚟嘅。我小朋友個性格係要俾人谷嘅，OK 係啦，要鞭策嘅，係啦，但係佢又好谷得嘅。咁所以我就自己反而係唔中意嘅。咁但係見到佢試完之後，學你話齋，即係睇到佢原來自己中意嘅，是但啦，就最重要啦咁樣。我嗰個咧係要奀咕咕，即係氹住先可以做到嘅，所以佢可能會覺得我逼迫佢嘅就係我本人會同佢做練習咯，但係都唔算係做得好多咯。我哋即係可能成個考試嘅過程講緊中文一本、數學一本咁樣咯。咁其實意識到嚟緊9月啦，就係小一啦。你點樣同佢去 prep 咧？其實即係而家好多即係都知道 result 噶啦嘛，而家都揀好晒噶啦嘛。呢個階段鬆懈啊，定係繼續？哇！因為我知有家長咧係嚟緊小一啦，操多3-4本先，要先銜接得到啊嘛。你哋點樣睇法咧？我暫時都係放鬆嘅，不過好多人都話，即係5、6月開始就唔好太鬆懈啦，開始可能做翻下練習啊，或者有啲嘅補習班，即係
全科部嗰啲咧，各科都開始學下啲生字啊，計下啲深少少嘅數啊，咁都有啲家長咁樣建議嘅。我諗即係都會再睇下咯。畢竟我覺得考試嗰幾個月其實大家都好大壓力啊，所以我哋呢一段時間又去下旅行啊，玩下咁樣，即係俾佢輕鬆下先。咁睇下5、6月會唔會即係再加把勁喺學習方面再努力下咯。咁而家佢呢間嘅小學啦，佢自己都係非常之中意。我想講咧，我最後咧其實係自行抽到心儀嘅學校嘅。咁咧我2次去嗰間學校交 form 同埋補資料嘅時候咧，佢都係瞓着咗。都係抱住行入去瞓着咗，即係佢未知道係點樣。所以最後佢係未知道呢間學校係點嘅。咁但係因為呢間本身就係有好多條件係我中意嘅，基督教啦、男女校啦，呢兩個其實對我嚟講係好重要嘅條件嚟嘅。咁同埋學術都好啦，都好乖嘅學校啦。咁所以我本身都係中意呢間學校嘅。咁當然過程中都出去考咗好多唔同嘅直師啦，都會每一間都有啲期望，都希望起碼攞咗 offer 先慢慢諗啦。咁阿女對嗰啲學校咧個印象就會深啲啦，因為佢係考過。咁反而佢對嚟緊9月應該會讀嗰間咧就冇零印象啦，因為2次都瞓着咗。你嗰陣時有冇去好多 open day 啊？一個咯。都係一個啫，因為我見到所有家長咧係會淨 send message 話俾我聽，喂有 open day 啦，一定要去啦。係啊。咁你係咪都算係比較 chill 嘅形象，即係你嘅諗法？其實我以為我自己已經好努力，但係唔同其他家長傾咧，都唔發現其實我都係好 hea 咯。即係因為我覺得我哋又上面試班啦，我哋又做完功課都會做少少練習啦。咁我哋又即係學術方面都可能有學下英文啊咁樣。咁我覺得都比 K1 嗰陣努力咗好多噶咯喎。K1 嗰陣好 hea 嘅喎。咁但係原來哇頭先講到都有同學上3、4間面試班啊，同埋真係學術操得好緊要啊！你知中文咧，你唔教佢一陣，佢1個禮拜係唔記得晒噶嘛。咁佢哋係可能 keep 住操中文，操到好深嘅字都識啊咁樣咧。同埋佢哋嗰個答問題嘅速度好快啊。即係呢啲都係其實我冇 train 過個女咯。咁其實我想問下，你本身係一開頭去準備踏入呢個考試嘅時候啦，有冇俾一啲 group 啊？你知 WhatsApp group 係海量㗎嘛？有冇好影響到你嘅情緒？有因為尤其每間學校嘅 group 你好 feel 到即係 target 呢間學校嘅家長係咩類型嘅。咁即係差唔多考嘅時候，就大家咧都好似準備上戰場咁樣。咁然後考完可能 first in 完啦，大家又會有好多好多討論，咁都會哇！人哋啲小朋友好似乜都識咁嘅，點解？又話幾多題答中幾多題？我係冇一間知道考咗乜嘢嘅。因為佢一行出嚟，咁你都記得我頭先話我唔會問佢做成點啦，我問佢你好唔好玩啊？你中唔中意呢間啊？因為我想知道佢對呢間學校嘅感覺係點。咁啲老師惡唔惡㗎？啲小朋友係點啊？咁所以我哋都傾咗一陣。咁可能過咗一陣之後我先問佢。咁頭先問咗啲咩啊？佢每一間都係答我唔知啊，唔記得啦。完全係冇任何資料嘅，即係我都係靠睇翻啲 group 咧先知道考咗乜嘢。咁可能我問下佢，咁你識唔識啊？識啩咁樣，即係我係完全唔知佢考成點咯。每一間都。咁你點 balance 你自己嘅情緒咧？因為你唔知道啊嘛，咁又好擔心。因為我自己都經歷過呢個階段，其實即係不斷去你見到人哋好似識咁樣咧，淨係唔知係咪淨係我嗰個唔識咁樣咧？係啊，咁你點樣 balance 呢個即係呢個情緒咧？我自己咩都唔知，但係你又好想知。咁有陣時其實我覺得啊，家長咧係焦慮過我啲小朋友。係啊，即係好多爸爸咧都會話：你知嚟做咩啫？你最後咪即係知個結果，一係得一係唔得啦。你逐條去 check 佢，即係呢條識唔識，嗰條識唔識你，即係。你唔會得到啲乜嘢㗎，你不如唔好再問佢呢條識唔識，嗰條識唔識啦咁樣。咁考到後段嘅時候，我就都冇乜理咯，即係就直接等 first in 個結果咯。咁但係first in 嘅時候順唔順利咧？會唔會話頭嗰幾間死啦，收到 reject 喎，都未有 second in 喎？咁你點樣處理嗰個情緒咧？我第一間就 reject 啦。
跟住都幾唔開心嘅，因為我中意男女校啦，同埋我哋學校喺九龍區嘛，我幾孤軍作戰嘅係因為我住香港島，咁所以咧我考嘅學校咧都係喺香港島嘅多，咁所以咧就同班同學之間咧就唔係有太多嘢傾啦，因為佢哋冇乜考香港島啲學校，咁我第一間就係香港島嘅男女校就 reject 啦，咁我當時係幾唔開心，我覺得真係玩完㗎啦，冇機會㗎啦咁樣啦。跟住，但係我因為佢都係第一間 in 好似，咁唔係第二間，佢都係嗰一日咧已經入去嗰陣已經眼濕濕，出嚟嗰陣又眼濕濕。即係其實我都知道應該唔得㗎啦。咁但係當係真係收到唔得嘅時候咧，其實都會有啲失望咯。係，咁你點樣去 pick up 翻一個 balance 嘅情緒啦，而令到自己繼續，因為段路好長，成半年㗎嘛，呢個遊戲係玩成。咁我當時咧，其實喺我報咗嘅可能8-9間學校裏面咧，其實每一間咧佢都有佢好嘅地方、唔好嘅地方嘅，即係冇一間係我覺得哇完美一定係呢間㗎啦。即係其實有4-5間咧，我都會覺得入咗就好，因為佢嘅優點我就即係全部都好 buy，佢嘅缺點我亦都覺得可以接受，有4-5間係喺呢個範圍裡面啦。咁所以咧，我就會如果一間唔得，我就話係咯，可能佢嘅缺點咧真係未必適合阿女可能佢好活動教學嘅，但係阿女啲嘢咧 routine 唔可以變嘅，咁變咗咧去到一間好 freestyle 嘅學校，佢可能唔好適應咧，咁可能係我中意男女校啫，佢又未必中意，即係每一次我都自我安慰，攞翻呢間學校啲同我唔配合嘅地方出嚟可能呢間真係唔啱啊，咁都係阿女幫你揀咗咯，咁咯。呢個我好重要嘅，因為我發覺咧，因為應該係話一開頭嘅時候咧，我就覺得係家長去揀學校，但係久而久之就即係可以出啲 result 嘅時候，咦，其實原來呢樣嘢個應該係交翻俾佢學校同埋個小朋友。係啊，其實係佢揀咯，真係。因為佢哋都會睇到個表現。係啊，佢入到去即係冷唔冷靜，肯唔肯同人講嘢，即係呢啲我全部都控制唔到。但係如果佢覺得間學校個氣氛係好開心咧，佢一定會投入好多咯。咁我想話，你嗰陣時有冇好避免咧？就係話當嗰個階段裏邊即係考緊嘅時候啦，會唔會好避免去同其他家長嘅傾偈啊？我會同翻同類型嘅家長傾偈咯。其實我最主要嘅家長朋友咧，都係我哋 N 班嗰陣時啲家長嚟。我都係。咁我哋 N 班嗰陣時咧，啲同學其實去咗五湖四海噶啦嘛。咁所以根本全部大家都唔同學校嘅。咁我覺得就都幾有趣咯，又可以知道下其他學校嘅人準備成點啊。同埋我哋都好即係我哋都係好互相尊重、互相扶持啊。嗰個 group 入邊有人好多 offer， 亦都有人冇乜 offer， 但係我哋都相處得好融洽咯。咁我想話，其實喺考咁多間啦，雖然我聽你咁講，其實你都算唔多咯。係啊，因為咧9間10間。因為香港島唔係好多咋。OK，因為我見到人咧係考30幾間咯。30幾啊？係報咗30幾咯。佢去咗好似廿零間。因為係好犀利㗎，其實唔撞到時間咧係好勁，同埋我覺得家長係好 stress。咁好你同你先生點樣去做一個good team 咧？你覺得？大部分應該咁講，因為佢喺外國讀書，所以咧佢唔係好知啲學校邊間打邊間，一去到門口先再問你呢間學校叫咩名咁樣咧。咁所以大方向都係我去報名啦，我去填 form 啦，準備文件啦，幾時幾點你出現就得啦咁樣啦。咁佢講嘢唔係好叻啦，所以去到 in 家長嘅環節咧，都係你都係出事㗎啦會。咁所以佢都會好內疚，覺得自己係咪講錯嘢咧咁樣咯。咁而喺準備方面，佢學術上都會幫阿女一齊準備。譬如你知啦，計數咁，你雙位數加減都父母都要望一望先知啱唔啱噶嘛。呢啲都係咧手把眼見功夫，但係都要時間做噶嘛。咁呢啲咧佢都會幫阿女準備咯。即係我哋一齊讀中文書，即係逐隻字讀去學啲字嗰啲，佢都會幫手準備嘅。咁但係喺揀學校嗰方面，你哋點樣去調配？因為你話佢喺外國，即係教育啦，你喺香港啦，咁點樣去調配咧？即係因為
有冇分歧啊？應該係話我哋都係好似頭先所講，我哋想揾基督教嘅男女校啦。咁但係老實講，真係唔多。咁天主教嘅學校會多啲，尤其男女校。咁所以其實間間都有啲嘢好，有啲嘢唔好。咁呢樣嘢我哋都幾一致嘅，就係冇覺得有一間一定係死都要入嗰間㗎啦咁樣。咁反而係最後有邊間得嘅，咁就睇下嗰間啱唔啱咯。即係因為人揀我都揀人，我最後手頭上揸住啲乜嘢先知道有咩揀嘅。都係嘅，都係嘅。咁但係有冇試過喺呢個階段裏邊，即係喺個考試裏邊嗌交？嗌交就冇嘅，不過我認為一間學校好，佢又覺得唔係特別好就會有咯。即係譬如有一間我覺得已經很不錯，咁佢去完 Open Day 去嘅感覺係麻麻地，咁跟住我仲好努力好想入呢間咧，佢就會覺得唔知你做乜咁執着。即係到之後我就係 reject 嗰間，即係 second in 都冇嗰間，跟住佢就覺得，我都覺得好都唔啱啦呢間，都唔啱我哋冇所謂，但係我就好耿耿於懷咯。咁佢喺情緒價值裏邊，佢冇俾足你？俾唔到乜滯，佢不嬲都唔係情緒價值嘅提供者嚟嘅。咁你會唔會覺得好辛苦咧？其實嗰個階段成個考試都係我係呢個項目嘅 project manager 嚟㗎。佢係喺下邊打工嘅咋，即係所有嘢都係我話俾佢聽點做，咁佢就去配合咯。咁但係都好好嘅，即係我覺得有陣時咧，就係佢反而係唔好太多意見。係啊，有啲爸爸好多意見㗎，即係尤其有啲爸爸本身佢係可能有個神校 background 啊，咁可能對仔仔入唔入得返爸爸嗰間學校都會即係有啲諗法啊咁好彩佢就冇呢啲咯。咁平時你有冇話兩公婆即係就算話冇乜意見都好啦？喺情緒嗰方面或者點講咧？點樣可以去調配得好啲啊？你有冇啲 advice？爸爸咧最大嘅問題咧就係會冇乜耐性咯，同埋咧佢會詞不達意咯。譬如問阿女50+11咁樣。其實好簡單啦，大人就知道逢係有零嘅嘢都好簡單，但係阿女係真心 get 唔到嘅，咁佢就會問佢100次50+11喎，50+11喎，跟住我就好想同佢講，其實你同一句説話講100次咧，佢都 get 唔到嘅，你要考慮下咧，轉另一個方式同阿女講，即係或者你要諗一啲佢做到嘅嘢，譬如直式。譬如即係一啲唔同嘅方法咁樣，但係佢因為溝通唔係好叻啊嘛，所以佢就會將同一句説話 repeat 20次咁樣咯。呢啲都係即係我會提點佢嘅地方咯。係。咁遇到好高壓嘅時候，有冇試過出現過係喺小朋友面前去比較暴躁啲？比較暴躁就係呢啲50+11嘅情況咯。咁其餘嘅我哋都盡量以阿女嘅即係情緒為即係 first priority 咯。因為佢一唔開心咧，我哋都冇運行嘅，所以我哋都唔會喺佢面前表現得成個考試呢個過程係好大壓力咯。我咁好好其實，因為我覺得去處理好小朋友嘅情緒啦，然後家長嘅情緒亦都會係好多啦。如果唔係真係，因為我見過喺學校門口已經係長期都聽到啲質問嘅形式，即係不斷喺度問頭先你做成點啊？哎呀，點解你唔攝衫嘅？係啊，有冇搞錯啊？着呢件衫，即係連父母都冇配合得好好。我想講咧，有一日咧，我哋係星期六要翻去家長會講小一大抽獎嗰啲規則嘅。咁嗰日咧，我個女要 interview 嘅，咁我就叫爸爸去啦。哇！佢真係做咗一件我覺得所有媽媽都會眼都擎埋嘅事。咩事？咁首先咧，我喺St. Catharines 開緊個家長會嘅時候，就收到姐姐 send 張相嚟啦。就係阿女準備入去 interview 啦。咁咧，佢係着咗一件潮蚊蚊嘅樓下公園都唔會着嗰啲 T-shirt 啦，跟住再着咗一條完全撞晒 pattern 嘅花哩碌碌嘅半截裙啦，個頭係勁亂啦，冇紮辮啦，即係
完全坐喺度個頭都亂晒嘅。跟住佢係呢個 look 俾我見到啦，即係爸爸同佢準備咗呢個 look 去 interview 啦。即係重點係乜嘢？點解姐姐會 send 張相俾我嘅咧？跟住我就發現佢之後都 WhatsApp 我泊唔到車，我入唔到去。佢係叫咗姐姐同個女入去 interview 咯。咁最後你有冇好嬲好嬲？我呆咗啊！真係我冇諗住佢做得出，將個女着到咁核突，仲要咧。我之後係有啲家長話：哎呀，都喺嗰個學校嘅 group 度見到咧，今日好多人見到你個女考學校喎，都着得 casual 喎。係啊，真係㗎！我 feel 到人哋已經好婉轉咧，即係哇，你個女咁核突去 interview 嘅咁樣，你一陣可唔可以 show 俾我睇？好冤枉啊！我覺得成件事。咁嗰陣時咁，你老公點啊？呆咗啦，其實佢覺得冇乜所謂㗎。可能外國就即係會覺得casual 啲 ，it's okay。因為我係買晒啲戰衣，你知啲阿媽定會即係 ABC 3套啲戰衣，同埋我係叫咗姐姐準備咗，即係掛咗喺度嘅。但我唔知佢出咗咩事，出門口嘅時候就着翻嗰套落街買餸碌去啦。好有趣！有陣時咧，爸爸咧就係留意唔到媽媽嗰種用心同埋細緻嘅程度咯。係啊，同埋我設立咗一個 standard 噶嘛，係麻煩要跟翻個 standard 噶嘛。咪同埋因為真係好重要，其實我好記得嗰時係聽嗰啲即係入升小一嘅嗰啲簡介會咧。服飾嗰方面咧係成個 slide 嘅喎，有晒。係啊，即係紮咩邊嗰啲咧，我都諗晒㗎啦嘛。又唔可以花啲花碌。係啊，有咩頭飾嗰啲我都晨早買晒㗎啦。不過我都覺得我呢一樣嘢係做得唔好，因為我見到男仔咧好誇張，即係着晒西裝禮服仔啊，個頭立到好誇張咧。咁我覺得使唔使啊？哇！因為我個仔同時都考 K1，咁即係同一時間考，佢哋兩個。都係10月11月，我個仔都冇着過禮服仔去考。但係 K1 唔使啊嘛，係啊，即係 casual 啲啊嘛。係啊，但係都有人着禮服仔去考。咁你其實你女同埋仔仔喺呢個階段，其實有冇啲 difference 啊？佢兩個即係有冇變咗成長咗？即係唔係應該係話你去同你個女嘅方式同你嘅仔仔有冇唔一樣咧？哇，絕對唔一樣！我個仔同我女係好大分別㗎。即係女係好醒目，講嘢噼哩啪啦，個諗嘢好快啊，邏輯啊、記性啊，各樣都好好。哇！我個仔係對自己毫無要求嘅，即係喺playgroup 譬如出嚟嘅時候咧，啲老師都會話啊，佢就冇乜勝負欲嘅，佢唔好勝嘅嚇，答問題咧都會等其他同學咧答咗先嘅，即係其實就係你個仔係冇反應，同埋係唔會搶答啊，問到佢先答兩個字，仲要答錯嗰啲咧。咁所以佢兩個嘅可能認知啦、語言啦嘅能力爭好遠，但阿仔嘅情緒好穩定，同埋佢適應能力會高好多，佢可以一個地方去另一個地方係冇問題嘅，就咁就行入去嘅。可以自己拉凳坐低3門 interview，阿女就唔得咯。咁啊，佢準備有經歷啦。咁你會同佢嗰個方向會有冇咩唔一樣咧？因為我入咗自行嗰間男女校，所以我仔就唔使考啦。原來係咁，OK，鋪排好晒啦，係啦，所有嘢都唔需要擔心啦。係啊。咁都幾好喎，即係唔怪得知咧，個家長都有講，因為雖然我得一個小朋友啦，咁所以個家長都有講話，你唔明㗎啦，所有嘢其實要諗多一步嘅。你諗埋下一個係你諗埋下一個點算啊嘛？其實真係好 anxiety，我都覺得大家做媽媽係好犀利。係啊，好多耐性啦。你覺得喺呢個情緒值裏邊，你 build up 咗幾多嘢咧？超級多，即係我簡直係阿女嘅情緒垃圾桶同埋情緒價值提供員。即係當佢有好澎湃嘅情緒要發出嚟嘅時候，我又會俾佢呢個空間同埋俾佢呢個安全感，你可以喺我面前崩潰啦。而當佢好需要支持、好需要鼓勵嘅時候咧，我都係要交足貨俾佢咯。咁你係你女女嘅情緒垃圾桶啦。咁你咧，你點樣去抒發咧？一啲 supportive 嘅家長，我覺得好重要咯。即係有好幾個喺今次考試之後都變成咗戰友咯。
因為大家都係喺咁高壓嘅環境底下，又有啲要求啦，但係同時咧都係好顧小朋友感受，即係我就會認定呢幾個係同我同類型嘅家長，咁就大家就一齊行，咁佢哋就會好了解，因為大家都係媽媽咯。嗯，咁你覺得其實考試成個心態最重要係啲咩咧？即係課嚟緊有一班人準備考啦，而家都開始啦，啲音小啊嗰啲可以準備考啦。咁有咩最大嘅？應該係話嗰個心態，覺得最重要係啲咩咧？我之後我曾經就係考每一間都想入到嗰間啦。咁尤其是當你去到最數一數二嘅神校嘅時候，都會好想入到啦。但係當啲 offer 唔係咁理想嘅時候咧，咁我個人又開始落翻地，即係我回顧翻成件事，成個阿女嘅成長，其實由佢一出世嘅時候，我已經覺得係好足夠好。即係我唔應該覺得佢一定要入到啲乜嘢，邊間一定要收佢咯。即係有一句好我哋都好興講嘅説話，邊間收我女就係好學校，其實都係㗎。即係我都見到有啲同學可能我平時覺得好 sharp 嘅，最後係得一兩個普普通通 offer 咁樣，即係話唔埋㗎。我覺得所有嘢都，所以我覺得做家長嘅其實真係要睇得好開，同埋真係唔好俾壓力小朋友，因為其實佢哋真係好細個，佢哋喺呢度嘅成功失敗，其實個父母嘅感覺會大好多咯，就唔好將呢個壓力轉嫁喺佢哋身上咯，俾佢哋開開心心當一個歷程一個經歷，希望喺呢件事上面做得最好啦，希望可以做得到某個水平啦，但係做唔到咧，我覺得都唔好俾佢覺得你太失望咯。如果唔係，佢都會覺得自己唔夠好咯。我絕對認同，因為其實坦白講，我哋考10間學校，我哋自己大人都未試過同一時間見11份工啦。係啊，係咪先？佢哋係好大壓力，而且有陣時可能有啲小朋友仲要聽埋父母嘅情緒啦，或者係家長即係兩個爸爸媽媽之間嘅討論啦，跟住然後再要應付埋同學，因為佢哋大㗎啦，即係佢哋都知道邊個有 second in 邊個冇啊咁樣。係啊，其實我呢樣嘢反而係個環境對小朋友係會好有影響。係啊，我可能一啲好實質嘅動作就會係，譬如你考到，如果我哋咧聽日出 offer 喎，如果我哋考到咧，我哋就食士多啤梨蛋糕，咁咧慶祝咁樣啦。咁佢就會問，咁如果考唔到咧，即係我 feel 到佢會覺得考唔到係一件好差嘅事。咁我就話考唔到就食朱古力蛋糕，點都食蛋糕。我哋咧考到同考唔到食唔同嘅味，即係俾佢覺得只係兩個唔同嘅結果，但係冇話邊個結果係一定喺你人生中係好好多嘅咁樣咯。好好啊，其實呢一個做法，起碼唔好話罰啊，因為有啲家長嘅我聽過係哇放到好大啊，將呢件事唔得啊咁樣真係，跟住又一定要係神校啊，同埋學你話齋啦，即係聽你講話有啲爸爸係本身係神校畢業，喺神校畢業嘅，就真係好 expect 個小朋友一定入到啦，咁樣咁變咗小朋友嘅情緒又會drag 到好低啦，咁然後就無限咁多個怪責，就會喺屋企出現咯，鬧到飛起，鬧到聲沙，我都聽好多。真係㗎，係啊！唉，其實呢個考小嘅階段，我相信各位家長都經歷咗好多好多唔同嘅嘢㗎啦。但係我覺得最重要，我哋總結一下啦，最重要嘅就係反而係留返喺一個情緒同埋親子關係去建立得好好嘅話，其實呢樣嘢先係最寶貴。係一齊去經歷呢件事咯。好，咁今日好多謝雨僑嚟到我哋家長日，Thank you。